爸，係啊，快啲救人啦！掹我啦！快啲！喂，錯衫啊！呢個究竟咩人嚟㗎？呢個槍傷嚟嘅喎，你有冇受傷啊？我冇事啊，快啲救人啦，阿爸！哎呀，粒子彈嘅角度好刁鑽啊！我老花眼睇唔清㗎嘛。一係你幫佢攞出嚟啊！我？哎呀，救人要緊啊嘛！快啲快啲，俾我，快啲快啲，爽手啲！嚟快啲！搵佢出嚟，消毒先。冇事嘅，深呼吸，深呼吸。你用鑷子咧，一次過懟落最入邊，感覺掂到粒子彈咧，即刻鉗實佢，迅速掹出嚟，要乾脆利落，可以令傷口受到二次傷害嘅。快手啲，掹！止血啦！好啦好啦。你點會黐埋啲咁嘅人㗎？你仲要帶埋佢返屋企？佢之前救過我。你會有咩事啊？係要佢救？我之前俾人搶錢，係佢打走晒啲人㗎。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咯，人哋要搶錢咪俾錢佢咯。阿爸，你唔係教過我要知恩圖報嘅咩？做得嘅都做咗啦，跟住落嚟，睇個衰仔條命咁夠硬，啲黑社會個個都嚟討債嘅，你要早啲瞓啦。你唔係威風八面嘅夏湘都咩？點會搞成咁㗎？
蔡生，佢仲未醒啊？未啊？真係呢個仆街仔。野馬分鬃。馬步咧要扎穩。啲水啱啊！係啦。好，下一招嗱，聽住啦喎，白鶴亮翅。隻手抬高啲，係啦，咁先得噶嘛。嗱，隻腳唔好震。好，跟住手揮琵琶。好，跟住呢招。嚇！嚟繼續練，認真啲，唔好兩頭望。師傅你練先啦，我學校有啲事啊。好。你醒啦？覺得點啊？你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點解會傷成咁嘅？小馬哥佢哋呢？仲有你家姐？牛雜。啊？我要食牛雜。哦，好。都未啊，肥姐。好快得噶啦，俾你啊！打死你啦！走！有冇見過呢個人？冇喎。你上手啦，快啲！快啲！冇見過呢個人啊！冇啊！真啲！冇見過。真係！冇啊！我屌你老味啊！你老豆當年生 cancer 啊！你阿媽逐家逐戶揾人籌錢噶，全世界都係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。你而家做咗死飛仔，就同我喺度扮撚晒嘢係嘛？你問下你阿爸在天知你認唔認你啊？八婆你講咩啊？你講咩？你想講咩？你講啊！大聲啲啊！仆街啊！幾蚊雞幾時乜細啊？仔佢再大聲啲問你啊！阿浩，家姐拆痛你啊！男子漢大丈夫，呢啲小傷唔算乜嘢，家姐唔好擔心啊！我嘅細佬拆破層皮，家姐都會心痛噶。阿浩啊，而家仲痛唔痛啊？家姐唔痛啦。
食牛雜前飲咗啲藥先啦。打開。出面有好多古惑仔揾緊你。佢哋話你係梟騎堂嘅叛徒。誰？你點解？煙。冇煙？你受咗傷，唔食得煙？我話煙。食咗煙，啲藥就白食㗎啦。頂。煙。冇煙啊！對你身體唔好。養好身體，就快啲走啦。阿哥，阿哥，家姐，家姐，阿哥，家姐，家姐，阿哥，家姐，點解流咁多血嘅？家姐，我叫阿爸。冇走。我唔走，我去幫你斟水。你頭先夢入面一直喺度叫阿哥同家姐，咁佢哋呢？佢哋死咗。我以前呢，住喺膝頭巷，
細個嗰陣，成日就係諗住點樣填飽個肚。我阿爸啦，係個導遊，索粉、賭錢、劈酒。我媽啦，生咗我之後就跟人走咗路。我家姐大我3歲，其他嘅細路仲乜都唔識嗰陣，佢就已經學識轉面嚟氹我。我阿爸經常打我哋，要我哋幫佢偷嘢，偷唔到就係咁打我哋。家姐每次都擋喺我前面，俾佢打到落唔到床。我10歲嗰年，阿爸要賣家姐去做雞，我就掹住佢走咗出去，俾佢捉返嚟，喺條巷入邊爭啲俾佢打死。係青龍救咗我，佢望咗阿爸一眼，阿爸就跪低叩頭俾佢。我請你食蛋糕，好唔好？食啦！你哋叫咩名啊？我叫夏小妹，佢叫阿浩。我唔叫阿浩，係佢起阿浩，你乖啦，唔好啊！你咁唔中意阿浩呢個名，咁你想叫咩名啊？叫蛋糕，我中意蛋糕，我就叫蛋糕。呢個世界上咁多好嘢食，唔通你中意食咩就叫咩啊？我唔理，我就叫蛋糕，我中意食蛋糕。嗱，一係咁啦，以後我叫你6·1，每日都帶你過6·1兒童節，每日都請你食蛋糕，好唔好？嚇！佢話6·1係兒童節，係屬於我，係屬於我同家姐嘅節日。後嚟我哋就住入咗舊屋。呢度，出年你想幾高啊？姐姐今年喺呢度。哇，咁高啊！咁我去呢度咁高啦。小妹想咁高。好。阿浩要好。我呢度。阿哥知道家姐鍾意唱歌，
就送佢去學藝術。知道我中意玩刀棍，就請師傅嚟教我。大個咗之後，我嗌佢俾我上香拜堂，認佢做大佬。啱開始嗰幾年，佢唔俾我出去做事，話我仲細，跟佢嘅身邊就得嘅。我18歲嗰年，佢中咗埋伏，淨係帶咗幾個人，俾人困咗喺條巷仔入邊。我好似發咗癲咁，攞住2把刀就衝入去救佢。你還記得嗎？就算世界在變化，我救佢出嚟嗰陣，佢刮咗我一把。佢話佢就算死，都唔想用我一條命去救佢。出嚟之後，佢又同班長老講，話要升我做紅軍。阿哥呢份人，有時候真係咁矛盾。我家姐佢越嚟越靚女，好多大佬都睇啱佢，青龍幫佢做媒，佢一個都睇唔啱。有一日，佢靜雞雞咁同我講，話佢中意嘅人係阿哥，佢想做青龍嘅女人。咁啱冇耐之後，係我20歲嘅生日，阿哥問我要乜嘢，我想要家姐做我大嫂。老一，阿哥嚟咗啊！諗緊咩啊？冇嘢啊！好快20歲咯，想要咩生日禮物啊？哦，生日啊？我想要乜嘢，阿哥都會應承咩？梗係啦，阿哥咁錫你。我想要家姐做我大嫂，我希望我哋3個好似真正家人咁樣，永遠喺埋一齊。好，我應承你。阿哥，我都話你對我最好㗎啦。阿哥應承咗我，佢除咗家姐，仲幫我打咗一副新嘅青龍雙刀，仲帶我去見幫會入邊嘅長老，同佢哋講，以後幫會嘅生意會漸漸交一部分俾我打理，
從此之後，我係佢條靚，佢係我大佬。家姐就係大嫂，我以為咁樣就係一世。我講嘢佢隻家姐，家姐佢跳樓，阿哥又俾人殺咗。用嘅就係佢送我去青龍山度，我冇保護好佢哋，我冇啊！就係許願嗰個衰人，佢換咗我家姐嘅藥，刺激我家姐發病，佢殺咗阿哥，仲要屈我，追我嘅人就係佢班靚。咁你之後打算點做啊？殺咗佢，幫阿哥，仲有家姐報仇。咁然後呢？然後你為咗青龍加入飄騎堂，你為咗報仇去殺許燕，咁之後呢？照顧好青龍留低嘅兄弟，將飄騎堂壯大成全港城最大嘅幫會。天真嘅學生仔。阿爸，我送藥啦。哦，好。
你行路冇聲嘅，嚇死我啊！女哥，你隻眼好似有啲腫喎，用雞蛋碌下佢。琴晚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諗住同你呻噶。我知啊。我都唔係博你同情。哦，好。我只係想求其搵樣嘢傾下偈。鬼叫你哋呢間爛鬼樓連隻雞都冇咩？喂，我早餐要食牛雜啊！阿爸講啲藥咧要飯前飲嘅，嚟。唔飲，好難聞啊！我要牛雜。唔得，阿爸講咗話要飯前飲，一日3次，一次都唔可以少。3次？毒老鼠都可以啦，爛啊！倒咗佢。阿爸，有人話要倒你啲藥餵老鼠啊！邊個夠膽倒我藥啊？佢古惑仔冇文化，你都冇文化咩？病人唔食藥，你又冇符啦，仲讀咗咁多書添。人病咗，唔食藥點醫病啊？哎呀，良藥苦口啊！坐實。坐實，唔好笑啦，撳住佢手啊，唔好喐啊！阿爸，都係你有計啊！醫生點會搞唔掂病人啫？楚生，陣間幫佢換藥啊！仆街仔，唔好俾我好返！如果我好返，我第一個劈死你啊！可能會有啲痛喎。好快就得㗎啦。陸偉哥啊，你要晾高少少喎。你大力啲啦！咩話？
我話大力啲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抹屁股咯，你向後趌一趌啦。你咁用力做咩啊？前面使唔使幫你抹埋？我前面自己嚟得噶啦。嗱，使唔使我幫你？我自己嚟得啦。是你爱了我。初三啊，起身啊吓，我入嚟噶啦。初三啊，我煲咗豬骨湯俾你同你個 friend 啊，呢度嚟。哎呀，睇住啊嘛，睇住啊。呢個係你個 friend 係嘛？好靚仔喎吓！啊你好啊，刷牙洗面落嚟食嘢啦吓，就嚟凍噶啦。你踢我做咩喎？邊個踢你啊？肥姐，你煮得好好食啊！我早餐要將今日所有嘢全部食晒。肥姐，你煮嘅嘢好食過全港城最貴嘅廚師。哇！喺初三啊，你個 friend 咧真係好識氹人啊！新哥啊，過嚟幫下手啊！哦，好好好，我嚟幫手，我嚟幫手。估唔到你都幾識講嘢喎。食你知啊？唔係啊嘛？快啲啊！邊位啊？快啲啊！流流嘈生晒。喂，大佬，你哋揾邊位啊？嚇？呢位大佬啊？呢度冇啊嘛？大佬，樓上得個仔喺度。咗世啊！喂，大佬啊！大佬，樓上冇人，得我仔喺度嘅咋？喂！兩位大佬，兩位大佬，有嘢慢慢講啦。我仔去咗返學噶。
喂，老爺，你個仔就係嗰個城寨嘅大學生係嘛？係，佢自細好中意讀書嘅，除咗讀咗大學，都冇咩出息嘅。兩位大佬啊，我請你哋嗱，有聲頂！喂！你做乜嘢啊？冇嘢啊，冇嘢亂喐。腰痛啊嘛。兩位大佬啊，我都話唔明㗎啦。翻去！喂，激死啊！走！一定喺附近嘅，逐間逐戶揾。你冇事嘛？冇出聲。走啊！走。有冇搞錯啊？着草仲要攞埋你嗰個爛鬼袋。我今日期末考啊，我驚嚟唔切啊嘛。你傷口裂開咗啊？夏綠一，夏綠一係你叫嘅咩？叫你一個。我又唔係你啲僆啊！你知唔知有幾多人想做我條僆都做唔到啊？而且我大你3歲，點解唔可以加個字啊？你係咪高咗啊？我本來就高過你㗎，只不過冇你大隻啫嘛。除衫啊！啊？除邊個㗎？我哋啊！我幫我止血啊！哦。仲有，幫我做件事。幫你做嘢可以，但我唔係你條僆啊嚇。收聲！夏綠一嘅刀點解喺呢度㗎？我唔知啊，我咩都唔知啊。知話講夏綠一喺邊度？我唔知㗎。唔知我捅死你啊！係佢逼過嚟抌呢把刀㗎，話喺囂騎製片廠等我。你個衰仔最好唔好玩嘢啊！快啲話俾佢哥知，就話揾到夏綠一喺囂騎製片廠。咁你條僆仔點啊？我乜嘢都講晒俾你哋知咯，係咪可以放咗我？放咗你，帶埋佢一齊走。萬一得個吉咧，就攞佢嚟祭旗。走，行啊！喂，行啊！喂，行啊！行啊！
青龍果然收埋咗本數簿喺你呢度。唉，搵個學生仔幫你抌件血衣，等我以為你出咗城寨。夏綠欣，點解你咁蠢㗎？